唔該，左邊左邊。新年快樂啫！嗱，四位啊，四位唔該，大家好。接6000萬啊，已經通過咗。你嘅下一站嘅 target 係咩啊？梗係希望可以繼續再衝啦，係啦，即係梗係收過億啦。梗係希望要破億啦，係啦，因為好似老闆都話有考慮做緊呢個加長版㗎嘛，係啦，咁我相信呢個會幾吸引嘅，即係包括我哋自己演員其實都好想睇嘅，係因為其實我哋現場真係拍咗好多嘢。咁其實係都冇喺之前個版本，即係而家個版本係出現。咁希望可以再加一啲豐富嘅情節俾大家睇到。你最想加啲咩線落去？我最想睇有場戲嘅，我最想睇嘅。不過就唔可以講係乜嘅。不過大家自己估啦，就係阿陶總管嗰條 line 嘅嚇，我好想睇佢嗰條線啦，其實係。咁啊，歐文嗰日一齊去借票嘅時候都係咗黃小龍一。哦，上年嘅事啦，唔好問啦呢啲，過咗㗎啦，抹咗佢啦，抹咗佢啦，嚇！會唔會食多啖？梗唔會啦，唔會啦，唔會啦。所以食大鑊。哦，唔好啦，唔好啦，阿仔嚟㗎嘛。阿仔係。嚇，佢阿仔有本身就老婆錫住嘅。錫住嘅，係啊兩個都錫嘅。點解咁興之所至咧？耐冇見啦，即係25年啊嘛，因為咁就我又飲咗少少威 wine 咧，咁就好衝口而出講咗一句説話嚇，其實冇心嘅，冇所以心。後生女唔好亂咁飲酒啦，酒後亂性嘅，知唔知啊？知啊，係咯，飲少啲啦，知啦睇戲就唔好飲酒嘛。仲要果然係雅夫人啊！所以阿杜係咪都有平時都好似？嚇親我，即刻唔敢出現，匿埋咗喺後邊啊！好彩冇事啫，多謝老闆，多謝老闆。喺呢套電影版見到仔仔又有份演出，有繼續演出好奇嗰個感覺。幾奇妙下㗎，因為嗰個心情係唔同啦，一個係戲裏面嘅仔啦，係嘛，同埋長大咗咁多啦，即係成熟咗，我嘅意思係生咗鬚啦嚇。咁呢個咧就奸角啦，咁就要同佢哋對決啦，咁樣就有啲幾錯綜複雜嘅。啊。會唔會呢啲戲人都勾起？咩勾起？戲人戲人我不嬲都係戲人㗎，不過就肥咗，所以本來我接咗一部電影嘅，就未落實嚟幾時拍，就喺大陸拍嘅，喺寧夏，咁就要着旗袍，所以我要減肥，係啦。要減幾多啊？ 30磅啦。要幾多時間可以？好快㗎咋。即係飲少兩杯就。唔係，要減好快㗎咋。要減好快啊！你咪好，我哋盤兒啊拭目，以待。係好，期待媽媽有減肥決心就好成功。快。係。生日願望啊！我祝《尋秦記》過億、2億、收益2億，好冇好？Thank you。多謝你，多謝大家。觀眾覺得咧，白百何嘅角色有啲似雅夫人嘅造型，好似即係好似。其實我見過真人就唔覺似咯，但係好多我啲朋友睇完《尋秦記》，佢話嗰個女仔好似你啊！對唔住，sorry，我唔識得佢叫咩名啦，即係做阿三哥個女啦。白百何，佢就話十八眼好似，我話我再睇下啦咁樣啦咁你自己睇過未啊？嚇。睇咗啦，睇咗。唔覺似咯。咁你會唔會同阿古老闆要求下次去合作啊？多人都合作。呢個要等古老闆肯唔肯幫同我合作啦。呢樣嘢我梗係中意同佢合作啦。要佢揾我先得嘅。你都想拍打戲嘅而家，你喺度。咪而家我哋開親好多都係需要啲動作。係啊。你觀眾都中意啦，係啦。即係你好少齋情感戲嘅而家。係啊。咁喺菜單裏邊咧，見到阿趙公主出翻嚟咧，一種間都好靚啊，好靚，真係好靚。同埋染翻黑頭髮好靚啊！呢度如果趙公主獨集推出嚟嘅話，會唔會雅夫人都有機會咧？呢個要古老闆揸 fit 啊，呢樣唔係我揸 fit，係多謝。另外網上就流傳咗一份片酬嘅數據表啦，我哋自己都唔知點睇咧？喂，除非係官方咯，我呢啲咪睇下算咯，我覺得係咯，冇所謂嘅，因為
有各種嘅啲傳言，我覺得係即係證明大家都好留意我哋《尋秦記》套戲啦。咁我覺得好事嚟嘅。唔係嘅，即係呢啲嘢係得啦。我哋演到好戲最緊要啊！咁啊，最近啊，古龍版都街玩 fans，你個 account 諗住化佢？咁我都係啱啱先加入啫，係啊，咁就冇啊，我有 follow 咗佢哋㗎，咁啊出唔出 post 啊？等我哋尋秦有更高嘅票房，咁可能 set 個自己 set 個 target 咯。依家立 flag 啦，依家立 flag，咩數字你就開始啟用你個？起碼都要億幾啦，起碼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咯。咁另外仲有咩新工作安排？暫時未有工作安排啊，睇下芬哥會唔會帶埋。我唔係開電影喎，我係拍電影嘅。咁冇啊，上年都拍咗幾部嘅，咁今年就年頭陸續會上㗎啦。咁到時忙宣傳啊咁咯，嚟緊今年暫時仲未有新嘅工作，希望快啲可以有。咁你幾問又有邀請你入場啊？嚇佢唔知喎，問佢先喎要。咁我諗佢應該會睇嘅，佢自己公司嘅咁出名嘅戲點會唔睇啊？一定有睇，不過可能唔係睇我咁解啫。可能叫你睇下你。可能會啦，會嘅。我問下佢會唔會睇下我先。嚇，又問我啊？冇喎，冇見過。手震。佢有女朋友啊？你問咗個手都抽筋。你問我知唔知啊？我真係唔理佢有冇女朋友喎。佢獨立，身體健康。佢要拍拖咁係佢本人嘅事嘛，最緊要揾個女朋友係身體健康。都係啦，即係大家都健健康康啦，同埋溝通到啦，同埋唔好麻麻煩煩嗰啲咯，係嘛？揾到女朋友證明身體都好健康㗎。冇錯。你仲健康啦，你有老婆有。我當然啦。佢健康咗啦，話咗俾大家聽。健康，應該係健康。我哋一路 keep 住強健嘅體魄，好好迎接新嘅工作。咁阿峰年小朋友睇咗嚇？你小朋友？而家啱啱要報準備報呢個小學咯，係啦，升小學啦，係啊，咁冇時間睇戲。有，佢同我老婆有帶佢去睇嘅，係啊。咁佢有冇睇翻你以前嘅？嗰陣時九龍城寨嘅時候，因為佢仲細個。咁佢睇到我俾人打係喊，因為唔咁睇咯。跟住而家我睇翻啦。好溫馨啊！係而家唔係女睇到爸爸俾人打，係細個陣時真係唔知咩事，嗰陣時3歲咁樣。有冇過你入邊嘅咗好惡啦？大鑊嚇！我俾人恰，唔係我以為你講九龍城寨。大鑊呢套唔會啊，唔會啊 ，OK 啊，唔惡邊度惡啫？即係呢套佢冇喊啊！嗰啲叫做帝王嘅氣勢係。你屋企都係咁樣嘅平常啊？唔係嘅。即係同寡人攞杯水。唔係㗎，我屋企地位好低嘅。咁佢有冇追翻劇集版？佢冇，因為冇啊，因為係咯，因為係咯，冇都係睇翻電影版咯，係啊，我覺得睇翻啲 update 嘅可能係啦，我都覺得演技上會比較有信心啲。唔好咁講啦，你嗰陣時都好演技㗎。OK 啦。佢嗰陣時啊，我同佢拍啊，佢話阿媽，你真係冚我一巴，我話仔，我冚呢一巴，會暈㗎喎。佢唔緊要，你打，你真係打落嚟，你問佢自己。我係好記得呢場啊，真係啪一聲，我係停頓咗1秒，突然間哇，勁喎真係 OK 喎，所以係可以做打女嘅真係。有冇見暈咧？冇，個頭套仲喺度，冇飛啦。所以下次有打戲可以預埋先。佢話佢上啊嘛。咁啊，動嗰時有冇睇下《雪梨姐》個電視劇？以前細個有睇啊，因為我妹仲提翻我話，我哋睇到佢嗰集俾人凌辱，跟住死之後，我哋係即刻揾張被冚住個頭，唔敢再繼續睇電視。咁過咗咁多年，我都唔係好記得，但係今次因為《尋秦記》上映啊，我都之前抽時間都睇翻晒咁多集，係真係好正。今次首次開咗。今次咁睇啦，冇冚埋咗，冇冚被啦。山仔話咧，結果就點解你話家長兩位家長啦？咁梗係開心啦。多啲山寨嘅戲咯，因為山寨裏面其實好靚，佢用咗好多錢砌得好，直情可以住人嘅，嗰啲水車咧係用得㗎，嗰啲水晶全部都用得係住得人嘅。咁同埋山寨裏邊有好多情感戲咧，嗰啲山寨嘅朋友啊，譬如肥腸佢哋成班啊，陳俊廷佢哋咧，咁都係
有啲浪費咯。之前因為可能篇幅嘅問題，所以剪咗，希望加翻佢哋呢啲咧。你咧？其實我都唔記得咗，我仲拍咗啲咩？我就覺得我記得我自己拍咗都有啲喺屋企嘅戲嘅，係啦，即係心形牛扒嗰啲咧，你哋見到少少，但係其實佢冇剪落去個電影裏邊。咁希望加長版裏邊有翻多啲嗰啲。我唔記得我有拍嗰啲餵牛啊，即係嗰啲嘅，唔係淨係彈琴嘅。即係有其他嘢㗎，係啦，彈琴咯，都有做嘅，都有彈琴啊，係啊，咁可以加翻啲嗰啲落去咯，或者啲 NG 片啊，大家都好中意睇㗎嘛，係。係咯，去咗係啊，我全部都去齊晒㗎啦。係啊，我好多朋友都問我攞飛啊，或者係有啲 fans 話就包場啊，咁係咯，都話睇幾次啊，即係同我講話睇咗第3次啦已經咁樣，咁我即係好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同埋即係好開心咯！25年呢件事係即係個壯舉嚟嘅，即係25年前大家都係仲係會睇電視嘅時候，咁到而家25年之後，大家同一樣嘅 cast 做翻一樣嘅嘢，其實係好奇妙嘅事咯，真係。而大家亦都係咁中意喎，係咯。因為我借票，其實佢每場都喺度，其實佢都睇咗5-6次啦。咁但係都要我自己包場，咁我之後都會包一場俾佢哋睇咯。因為佢想同我一齊睇，喺度一齊尖叫。咁其實呢樣嘢我都真係幾感動，因為佢哋真係陪住我大嘅 fans 嚟嘅。即係佢哋咁樣，我又覺得哇，成件事好，除咗帶俾大家回憶之外，仲帶俾大家一個娛樂之外，係對我哋做於演藝事業，我覺得係一個好感動嘅事。係咧，多人嘅 comment 推介。佢未睇，不過佢會同我屋企人一齊睇，係。因為佢唔知，佢以為係以前我俾過去睇嗰啲咁嘅嘢，跟住我話呢套唔係嗰樣嘢嚟㗎。喂，第一日已經破1000萬票房喎。佢話佢即刻咧喺佢啲 social media 話咧，我媽咪嗰套戲咧，即係佢好 proud，好 proud of me 咁樣，即係嗰啲好即係好戥我開心咁樣咯。佢已經係自己周圍話俾人聽，係啊。係，我都有睇到，係啊，冇乜點變啫。係嘛？多謝晒。不過嗰時即係好容易即係唔使好着重話咩化妝啊、整頭啊，好求其咁樣出嚟咧都好靚。但係咧而家就要比較着重啲梳頭化妝啊，要精細啲咁樣咯。係啊。冇錯，我係靠拍嘅保養嘅。其實咁多年，同埋倒吊啊嘛，都好似蝙蝠咁倒吊啊嘛。唔係，其實即係而家鬆下啲筋係好嘅。有㗎，其實做運動同埋 keep 住開工係保持年輕嘅一種。係開工係會嘅，係啊。係因為我拍緊《尋秦記》嘅時候都有拍緊《愛回家》，我又唔見《愛回家》又話我不老啊。係咪先？我又奇怪。係啊！1月之星蛋糕係。我哋1月係最多人生日嘅，生日願望咪大買咯。嗱，我哋要破香港要破幾多好咧？2億起碼。如果2億就係破幾多？係咩？都想破紀錄。我哋一定要破。係，加油！